嘅資料去，係吸引佢請你咁樣咯。因為即係佢會解釋俾你聽嗱，即係我幫你擺啲咩，咁咧就會吸引啦。我咩先啊？我先好，你溫書好啦，你先行退下啦。好啦，你好運揾到個個都揾到自己中意嘅工啊。OK，see you。咁咯，佢幫你整埋噶喎，咁跟住就 send email 俾我，跟住叫我你快啲 apply 啦。咁我冇喎，我淨係純粹教。因為你掉咗俾佢啦嘛，佢有嘢講咯。我哋呢啲冇未有實際行動啊嘛。係啊，我嘅實際行動佢要改我啊。唔係啊，未有實際行動去揾工啊！我意思，我都冇噶，佢夾硬都揾你啲即係識嘅嘢出嚟咧。佢夾硬，唔係，其實佢仲話咧幫我揾一份工。佢話我幫你揾，你到時咧就寫喺份 CV 度咧，嗰份工要求你啲乜嘢你就改啊。你識唔識做，我幫你改咁樣。咁好嘅，係咯，唔係其實你做唔做唔係一個問題。但起碼佢想你試下去 apply，跟住佢有 feedback 嚇，即係佢可能會打電話俾你啦，或者 email 俾你，你要去嘗試去做呢一樣嘢，即係去 apply 一份工。咁你要做呢一個步驟，即係就算你唔係真係想做，你都要去嘗試去揾。係。咁你知道你 send 咗份 CV 出去有 feedback 嘅，你係點樣應對嗰個 feedback？即係你做唔做係另一回事啦。即係佢請你未必做㗎，係嘛？唔係你唔做啊，好容易；你想做係好難嘅。係咯，係啦，你拒絕好容易嘅。唔係啊，因為其實佢哋啲公司咧，佢哋係用 AI。點解個 CV 咁緊要啊？佢哋用 AI 篩選㗎。係。所以你個 CV 要寫得符合佢嘅要求，個 AI 先會彈你份 CV 俾嗰個 HR 睇嘅。如果你份 CV 唔對題咧，你係石沉大海啊會。所以佢係好唔同啊，同香港呢樣嘢。咁揾 AI 寫咗，咁又未必得㗎喎，咁又未必喎。即係你要切合嗰份工。你切合嗰份工，佢需要啲乜嘢？需要啲乜嘢嘅 skill，或者有啲乜嘢係同佢有關聯嘅，咁樣去寫咯。咁要你自己有嘅先得㗎喎。我明咁係。咁 AI 寫都得嘅，機會可能大啲。佢而家就係要我哋去試咯。真係慘，佢得返幾堂啫嘛？佢話得返4堂啫，好似。我唔知啊 book 到7月2號，係咯，差唔多啦。得返4堂，仲有4堂，係啊。我都好似放假啊嘛，好多假嘅。係啊，放假咩？佢仲 send 咗一份嘢俾我未聽啊。佢話未睇啊。佢話咁佢可能收到你份 apply，佢就會未必 email 俾你噶嘛，可能打電話俾你，咁你同佢對答，佢就寫埋嗰啲對答。咁好，但我未睇啊。真係大煲粥噶啦。如果講電話死啊，真係話俾你聽。講電話真係死，唔係 email 都好啲，可以諗下辦法查下先覆。講你聽唔到佢講咩，都唔知咩字。講乜啊？係。我之前逼住搞車保轉保嗰啲咧。一定要打電話去 cut，咁點啊？跟住咁點咧？其實我係因為之前上去個網度係咁填完個 form 先噶嘛，即係咁填填完晒啲嘢，咁我就大概記得印象填嗰啲咩啦嘛，即係大概咯，跟住所以先至聽得到佢大概講啲咩咯，係咯，但係我就好簡單咁 up 咯。係啊，咁搞錯點算啊？佢會 confirm 俾，即係你 confirm 係喺 email 度 confirm 嘛？如果我講錯或者聽唔清楚咁點算啊？搞錯咗，即係夾硬聽咯，跟住咪問夾硬聽咯，總之
我哋唔記得咗嗰個程序，當時點，總之都搞得掂嘅，俾我 cut 咗嘅，可以停，即係 cut 咗佢嗰份保咯。好貴佢嘅保險好煩嚇，好貴啊嘛，係咪車保而家？唔係車保，因為你每年要俾，你可以 compare 噶嘛，佢哋會唔同價錢噶嘛。咁咪 compare 完，我咪揀平嗰個啦。咁之前嗰間，即係有一間咧，佢好麻煩咯。有一間 cut 嘅就要打電話咯。另外後尾我買一間就好容易喎，cut 就咁上個 app 就搞掂喎。慳翻我嘅功夫。係啊，就咁撳嗰度咪得咯。仲要咧，我係1年俾噶嘛。佢又好快咁樣退翻錢俾我喎，剩餘嗰啲，咁幾好喎。係啊，嗰間大公司同細公司嘅分別啊？都唔知咧，唔係啊，兩間大㗎，兩間都大㗎。係，因為要重新買過啊嘛，加我仔嗰個落去。勁貴咯，而家係。新牌仔係唔好貴，我想問下。新牌好貴，超級無敵貴啊！嚇死你！幾多錢咧？講嚟聽下。我如果考到我就死我聽。超級無敵貴，唔係喎，我覺得係講年齡喎，同埋成年同小朋友都唔一樣喎。成年嘅新牌都會平過小朋友嘅新牌咯。因為佢要衝動係咪啊？係啊，好恐怖！到之前要到21歲先至會減啊。佢有講咧話佢會跟翻上一年咩年齡層或者咩計分啊嘛，同埋佢係最有即係交通意外咁樣咯。即係譬如你好彩，你上一年老師嘅出現嘅交通意外比較多咧，咁你呢一個職業又咁樣又會高咗啲啦。跟住你揸嗰個車，可能嗰個車成日俾人偷車啊，成日都會有呢啲 camming 啊，咁佢又會再貴啲咁樣咯。跟住即係原來係點解話唔係續一年，即係一年比一年平噶嘛應該。咁但係點解會唔係咧咁樣咯？如果你唔轉車，咪會年年減咯。你唔轉嗰款車，我之前咧試過最好舊啦架車係10年啦，跟住我買翻嚟嗰陣時2000幾磅啫嘛，咁跟住我賣翻出去嘅時候咧，佢係值500磅咯，會爭好遠，一定係爭。原來架車咧係俾人哋，即係佢應該係大撞咗，跟住執過嗰啲 Cat S 車咯。係啦，咁佢最後啲人叫我擺翻上網賣，即係1000磅都應該有嘅咁樣啦。跟住我就心諗，費事啊！跟住我就俾咗 WeBuy Anycar 啦。跟住最後佢話我得一條車匙啦，又唔知話我乜鬼嘢啦。跟住最後係300磅咯。但係因為我唔想煩，但係其實少少後悔咧，即係其實嗰陣時咧，我嗰陣時又冇諗起喎。嗰陣時其實咁舊嘅車啦，跟住我又牌，我今年係10年牌啊嘛，所以我嗰陣時已經係8年牌嘅咯喎。跟住咧，咁就算我唔係8年牌啦，我喺英國都3年牌啦，我都咁大個啦咁樣。跟住其實佢嗰陣時係收我900幾蚊一個月，唔係900幾磅一年嘅喎。我嗰陣時都冇諗起啊，即係其實係偏貴咯。即係佢一個普通咁樣嘅私家車，其實係幾百磅嘅啫嘛。係咯，咁點解貴過你架車咧？因為 Cat S 咯，就係因為佢本身個 record 嘛。但係你買嗰時唔知啊？我買嗰陣時諗住第一年嗰陣時，個啲人又話咩成1000幾2000磅咁樣，咁我覺得我900都係好啦咁樣咯。我都係要喎。跟住第二年又係900磅咁樣咯。排齡都耐咯。係啦，跟住我就賣咗佢咁樣，跟住我賣咗佢之後，其實我係覺得架車已經好舊啦，跟住就算啦，不如我買個架安全啲嘅車。咁我而家架車咪又係900幾磅咁樣，但係即係你起碼就係學多樣嘢咯，即係你可以從佢俾你嗰個，因為其實你一日唔賣車咧，你真係唔會無啦啦走去攞架車去俾賣車公司去估價，你先知道原來架車係咁噶嘛。如果你買二手車，咁所以原來你可以喺你個車保度有少少有跡可尋咁樣咯。跟住其實又唔使吝嗇，即係咪要賣車嗰一刻先走咗去 WeBuy Anycar咧？其實你真係可以屎忽痕走咗去問價。跟住佢咧係會以為你真係買車噶嘛。咁
咁佢就會話俾你聽，哇！你個車其實有啲問題咁樣咯，即係你就好似省卻咗有啲俾人或者有啲模糊位咯。我嗰刻就係咁樣咯，但係只係我覺得又賺咗嘅係我嚟到嘅時候，我用咁平嘅錢嚟買咗呢架車，就經濟壓力冇咁大啊嘛。跟住又始終都好安全咁樣，都叫揸咗2年咁樣，咁所以就算啦，當嗰啲係折舊錢咯咁樣。都好好啦，揸好2年。因為要即係我有時覺得實有呢啲冤枉錢係要使噶啦，咁樣咁但係就經一事長一智咁樣咯。都係，因為都唔知個車之前發生咩事。係都有得 check 嘅，不過呢啲係啊，後尾有得 check 噶嘛 ？check， 因為你買保險會 check 到咁啲嘅。你可以唔知上網係可以睇到喺個 app 度㗎。有個 app 咧可以 check 噶，打佢車牌 number 就得噶啦。係喺個 link 嗰度咧，上網可以撳到佢幾時。我唔記得咗嗰啲咩整嗰啲咩係可以睇到。係啊，嗰啲會。但係佢唔會話睇到咁 details 嘅，即係佢會睇到可能你有喎，之前 check 過一架車，佢有講嘅喎，定格嘅，收唔到。我冇事喎。Eva 定咗格，係咯，定咗格，係定咗好耐啦，頭先好早嗰時唔出聲，你唔見我哋講嗰時都唔出聲。同埋今日老師講嘢都係咁啲聲唔同咗。係咯，我都唔知邊個幾格格咁樣。係咯，老師嗰個有啲問題啊。WiFi 係咪啊？係啊。唔知今日做咩事喎？窒油啊！係咯。我以為我嗰部啊，我以為我唔敢出聲，我以為係我咋。我都係咯，嗰個唔係係老師嗰部啊，怪咁啊，簡直因為講又唔好意思喎，真係。係。佢電腦冇電，佢話佢電腦冇電啊，好似。佢話電腦冇電啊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下個禮拜講飯。係啊，我哋又要食飯啊，肚餓。係啊，再見啊。好啦，下個星期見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